想用城市屋嘅價格住獨立屋嘅生活，可能 multiplex 就係你嘅答案。嗱，multiplex 咧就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一改多嘅概念嚟嘅，將一間獨立屋將佢分拆成幾個 plex， 即係 multiplex 就係咁解啦。duplex 啦即係孖屋啦 ，triplex 即係三屋啦 ，fourplex 啦，如此類推。我哋今次咧就會睇咧一個喺溫東嘅 fourplex 嘅，我哋會睇兩間屋嘅，一間咧就係 size 咧係4房1714尺嘅。而第二間咧就會係一間3房1091尺，兩間咧都係全新起好嘅，冇住過嘅。如果你睇開 townhouse 甚至乎其他嘅 duplex 咧，你都成日都會睇到就係嗰啲嘅廚房可能咧都係放喺中間嘅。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呢一種嘅設計，呢一種嘅格局咧，就係佢嗰個嘅廚房咧係 tuck away 放喺一個 corner 位，唔會壓住啲位，感覺到好似有一種逼仄嘅感覺啊。appliances 咧，佢用翻啲不鏽鋼 appliances 嘅，咁啊包括咧就係呢個 LG 嘅雪櫃啦，咁呢個雪櫃咧咁就係 French door 兩邊咁開嘅，特別嘅在於咧佢係一邊咧就係普通嘅 refrigeration 啦，咁第二邊咧就係 freezer 嘅。好有誠意嘅地方咧就係佢送埋個 bidet 俾你啊，即係個電動馬桶啊，係啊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咧，又係即係誠意之舉啦。即係佢唔一定要咁做，發展商未必一定要咁樣送俾你，但係佢做咗咯。我留意咗個 detail 位就係佢個冷氣出風口咧係咁樣一條條咁樣好 slick 咁樣嘅出風口，同平時嗰啲好一大嚿圓形嗰啲唔同。係咯，即係嗰啲都係一大嚿一啲，一係咧就係咁樣塊板，跟住之後幾個出風口嗰啲冇咁靚。呢啲就美觀好多啊！咁佢係有暖氣啦，同埋有冷氣嘅。嗰個 heat pump 咧就係喺後院嗰度嘅。嗱，呢間屋咧就嗌價148.8萬嘅。咁當然而家呢個市咧通常都會有啲傾下嘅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帶你個朋友過嚟睇一睇嘅。